喺5月25號接近5點，李榮豪就喺佢嘅 YouTube 頻道嗰度發放咗一個相啦。呢張相就係李家鼎嘅最近嘅照片啊。咁阿鼎爺其實已經有1個月冇出現㗎啦。咁大家都好擔心嘅健康情況。咁啊，李榮豪咧都留言咗，阿爺好快就可以同大家見面。咁大家好關心鼎爺，我都係。我都對比翻佢張相啦，同喪禮嗰張相比較。喪禮嗰張相其實顯得好憔悴，同埋好瘦。咁我解讀翻呢張相啦，呢張相其實佢兩個都係展露一個笑容啦。咁鼎爺精神明顯好咗好多。咁亦都見到佢啲白頭髮啊。其實大家可能冇留意嘅，鼎爺從來都係剃光個頭。咁就應該佢未使出鏡，佢就冇睇到咯。咁面部顯得係冇乜肉嘅，頸亦都有呢個青筋。不過狀態好啦，最重要狀態好。同埋佢兩個一齊咧做一個互指向對方嘅手勢。咁呢個手勢其實好多解讀嘅，有啲叫我愛你啦，有啲叫手槍手勢啦。但係我覺得呢個手勢其實係話俾大家聽咧，佢哋會父子兵上陣，即係兩個會一齊再出現。咁呢個先係重點。咁鼎爺戴嘅打扮咧，其實呢頂帽佢都經常戴去至愛啦。而牛仔褸我相信佢唔止一件，因為好多場合都係中意着牛仔褸。但係由手到頸到塊面，你都睇到佢極度瘦。咁至於鼎爺點解咁瘦咧？其實之前講咗啦，佢係瘦咗20磅嘅。咁係因為胃炎。咁再加上思明離世嘅刺激啦，再加上阿李永漢嗰啲語言啊，經常同佢攞錢啊，嗰種心理負擔啦，又擔心負擔唔到頭家啦，各方面造成佢好大壓力。咁佢個病咧，其實不嬲都唔係好好啊，即係始終佢都係胃口好差嘅。其實據阿李永豪講咗，佢其實約莫喺個零禮拜之前咧，先係恢復翻胃口嘅。咁又食翻啲肉啊、菜啊，就唔會淨係食蒸雞咁樣咯。咁 anyway 啦，你睇翻佢而家啦，咁阿李榮豪講得佢好快可以出現咧，就係代表佢精神係可以勝任到去做一啲工作啊，或者出到嚟 handle 到同大家傾偈各樣啊。咁瘦其實係唔會一時三刻解決到，咁慢慢食多啲嘢啊，應該就會好噶啦。其實我之前識咗好多老人家咧，譬如佢嘅伴侶走咗之後咧，佢哋都會暴瘦。其實呢個心理因素影響先係最大。就算食嘢都可能未必吸收，係需要時間咯，需要時間咯。咁大家都係好關心啊鼎爺。其實呢個貼又係啦，呢個貼只要出咗一陣咧，其實已經係400幾留言㗎啦，4000幾讚好咯。其實留言咧來來去去都係同鼎爺打氣祝願佢身體健康啦。即係可以講咧，阿李榮豪講得好好嘅，我覺得喺電視台做嗰個訪問啊 ，TVB 嗰個娛樂新聞頭條，佢講咧，全香港人都同你打氣嘅，鼎爺，即係叫爸爸，你一定要好翻，快啲好翻。咁啊，李榮豪今日影咗張相咧，即係話到俾大家聽，佢真係有精神。其實收唔收應該係次要啦，都唔係唔重要。最重要係有冇精神，因為有精神真係最緊要。我都好想睇佢再煮餸㗎。其實講嘢好有趣㗎。如果你睇個男人食台，講翻晒李小龍啲嘢咧，好睇到不得了。就係因為呢個男人食堂俾人發掘到佢有呢個天賦咯，先至會引申後邊嘅鼎爺廚房咯。其實我都好想睇嘅，即係另外，譬如如果有機會係鼎豪廚房，即係睇佢點教仔啊。因為我翻睇咧，最近翻睇佢嗰啲父子兵嗰啲片咧，佢成日醒佢啲仔，都幾好笑。我都期待佢快啲現身咯，起碼解答咗大家嘅疑問。鼎爺精神係好過之前，呢個先係最緊要。你睇翻喪禮嗰張相啊，憔悴到不得了，眼又凹咗落去。
呢張相佢多少肉咧嘅意思咧，即係李榮豪意思。我而家睇落去就係佢真係冇咁笠，但係依然係一個好瘦嘅人。由手啊，即係隻手你睇瘦到。講完永豪啦，我又想講下李永漢。咁啊，李家鼎嘅老友啊，王晶啊，號稱識咗佢40幾年。咁喺佢自己嘅頻道啊，王晶笑看江湖嗰度咧，佢就大力抨擊呢個李永漢。李家鼎應承佢乜乜乜乜咁樣，李家鼎嗰啲咧就話佢攞晒佢啲錢，又每個月要問佢攞好多錢，佢喊住嗌佢，你只揾份工做啦。咁佢話我40幾歲入中學畢業，咁啊鬼請我乜乜乜。喂，咁真係一個男人好意思講呢句説話出嚟嘅？嗰個老豆80歲，你40幾歲，你生咗3個仔，結咗婚。然後你話你揾唔到嘢做，就個老豆一定要養你，咁老豆仲唔喐，咁點算啊？呢個真係佢仲理直氣壯嗰度好笑喎，好犀利喎！我覺得呢個人，即係不過所有嘅壞人咧都係理直氣壯嘅，都係話即係當自己係主角就係正派嘅，一定會諗下人哋先係唔啱嗰個。佢喺佢嘅頻道入邊亦都大讚李家鼎係好人，同埋佢表面係惡形惡相，但係真實唔係。佢話好，所以係好早已經發掘咗佢出嚟做喜劇。佢當年搞呢個一屋兩妻三人行，就發掘咗呢個惡人嘅喜劇天賦。咁我估王晶呢個係初步嘅實驗喺電視台，所以佢後來用大傻啊、程東啊各樣都有好強烈嘅喜劇效果。陳慧敏啊都俾攞嚟拍喜劇。王晶喺佢自己節目嘅最後係勸鼎爺要企硬，千祈唔好咁軟弱，亦都唔好再俾錢李永漢。其實呢個佢講李家鼎都相當精彩嘅。咁大家其實都可以去翻王晶嘅笑看江湖頻道去睇翻。今日講到呢度啦，多謝大家，我係新新，歡迎嚟到新世界。大家鍾意我內容請 subscribe 我頻道，多謝。